咁我去到 gym 咧，第一樣嘢咧，因為而家係冬天嘅關係咧，雖然我夏天都會做嘅，就係熱身先啦。咁樣熱身顧名思義咧，你就係想個身要熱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最有效率嘅一樣嘢咧，就係有氧運動啦，有氧嘅運動。好激動啊！呢個人。係啊。好，咁我咧，因為咧呢度真係好凍啦，然之後咧我喺出面入咗嚟之後咧，就會成個人都唔想喐啦，所以我係唔會一嚟就做啲咁激進嘅運動啦。我通常咧都會拉一輪筋，跟住俾自己喐下，但係又唔喐咁多啦，可能係我懶嘅關係啦。跟住當我拉鬆晒成個身嘅時候咧，就可能會做下啲開合跳啊咁樣。慢慢，我熱身係好慢嘅，即係喺爬之前嗰段熱身咧，可能有半個鐘或者45分鐘係好慢，咁樣俾自己個人由唔想喐變到一個想喐嘅狀態咯。所以我哋慢慢嚟。一樣好有用嘅器材咧，就係呢一組器材。我以為你用嚟拍片嗰啲。跟住呢個好有用咧，就可以做呢樣嘢。好。我想講啦，我從來冇見過呢個人熱身做啲咁嘅嘢啦。所以我次次都咁樣嘅喎。冇見過你攞呢個袋出嚟喎。我差唔多每一次都會喎。從來都冇見過你攞呢個 resistance band 出嚟喎。黐線啊！我可以鏡頭特寫下，呢個係咩啊？XX Heavy。OK。其實啲人會唔會唔知我喺度做緊嘢嘅？唔會吧？呢個好有用咯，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唔知點解好有用。佢係穩定嗰個膊頭嘅最重要嘅肌肉咯。即係譬如，如果你一隻手咁樣垂吊咁樣咧，放鬆晒咧係好唔穩定咯。即係如果你捉實隻 hold，跟住咁樣好放鬆晒咧，你係控制唔到好多嘢咯。但係如果咧，你緊咗咧，咁你都可以，捉得好實啊！好，咁咧我吊手指咧都係有一套嘅。咁咧人哋咧係由淺入深啦，但係吊手指係要由深入淺嘅。因為深咧係易吊啲。我吊手指咧會主要 focus 係兩樣嘢啦。第一個咧係長時間嘅吊住啦。咁呢個咧我會用5秒跟住3秒嘅方式啦，即係吊5秒，跟住唞3秒，吊5秒，唞3秒咁樣，3次為之一組啦。跟住每一個格會做3組啦。咁咧第二樣嘢咧就係突然之間嘅拉啦，即係我會用 Beastmaker 2000嘅呢一個啦，開頭少少嘅做咧就會係可能50% 嘢咁樣拉，跟住10下為止一組，做2組啦。跟住咧可能去到之後就會到可能80到90% 喺呢度咁樣吊拉5次咯。因為我哋真正爬嘅時候兩個情況都會遇到噶嘛，可能係你一隻手 lock 住嘅，跟住去一隻 crimp， 跟住你要慢慢捉落去，跟住捉住一段好長時間。咁5秒3秒呢個咧就會熱到呢一 part 啦。又或者有時咧係你要一嘢拉落去，跟住一嘢捉落去一隻 crimp 嗰度嘅。咁啱啱50% 啊 90% 啊嗰兩個咧就會熱到呢一 part，就係咁。好，咁熱完身之後咧，我哋就開始攀石啦。咁我喺每一個攀石 session 嗰度咧，都會為自己定一個少少嘅目標啦。咁我今日呢個目標咧，就係我想爬晒身後呢一個區域，由最易跑最難啦。咁係咯，首先一開始我做熱身先。咁咧熱身嘅時候咧，我都會有一個目標嘅。咁就等你熱身嘅時候咧，都可以用下個腦喎。如果唔係嘅話咧，你熱身嘅時候咧，就漫無目的咁樣練咧，其實咧係冇乜意思嘅，我覺得。咁所以我今日按住今日嘅熱身嘅
一個小目標咧，就係要練下將下身帶動上身，即係唔好拉咁多。同埋我今日手指都有啲痛，所以就希望可以做到呢樣嘢。有咩 tips 啊？熱身嗱，我嗰陣時咧喺澳門咧，呢個澳門隊總教練陸運通先生咧，就話咧喺你捉好嘅時候咧，要將呢度 lock 起啦，即係好似你啱啱做嗰個 scapular shrug 咁樣啦。咁咧，但係咧呢件事係我爬冷線嘅時候係好難自然咁樣發生嘅，所以咧我每一次熱身咧都會做呢件事啦，就係爬 P0，我哋 V1 V2嘅時候咧就會捉每一隻 hold 嘅時候咧都係 lock 住嘅，咁咧就可以你單手捉住咧都可以好穩定咁樣去捉下一隻 hold。呢個就係我熱身會諗嘅嘢咯，同埋踩好呢啲腳咯。Nice, come on. 推完再推。Come on. Oh, 好奇怪啊！好，我諗到啦。你諗到啲咩？我睇下可唔可以上咗呢一隻腳先，咁勁啊！再上。
唔得。 Come on。Nice。我嗰下去到捉住呢隻，跟住望住嗰度，跟住心諗我好驚。但係你都叉住隻腳落去喎，你都係進步要逼出嚟㗎嘛，你都好過我喎。要逼出嚟㗎嘛，呢啲係。Come on。你好驚喎，師兄。係啊。哇，好啊 ，come on。Nice，come on。哇！我覺得係踩咗個雙先捉。定係直接捉住嗰個先咧？好似得喎。係咯，好似得喎。Nice, come on. Nice. Yeah, come on. 嚟，拉。哦。It's okay to get a really high foot. Let's see how like that. And it might actually help you. Okay. You're jumping to the left. Do this. You're going back. Come on. Nice. So this, if you do that, Nice, come on. really, you're going to jump fast. Really keep off. Come on. Nice. The main rule for body. Come on. 好。你對你今日嘅表演點何？我覺得我還好嘅，即係咧，我1年前嚟方咧係爬緊橙色咯。點解扮橙色啊？因為我嗰日嚟咧，首先咧我其實唔係嚟方唔係好想嚟方嗰隻咯，因為咧喺我印象中咧佢啲線咧都係嗰啲好英國 style 咁樣 trim 嚟 trim 去，但係我覺得今次呢啲線同我印象中嘅方菠蘿嘅線好唔同，所以咧係有驚喜嘅。然之後咧，我覺得我差一步就爬晒啲粉紅色係 OK 嘅咯，即係對於我今日嚟講，跟住係咯啲線都幾好玩咯，所以唔錯。我覺得最重要嘅係每一條線，即係可能你試緊一條少少 above 你能力範圍上嘅線啦。咁你每一次 fall 都要問自己，好似我啱啱講啦，點解會 fall 落嚟咯？因為你要揾到個原因先至知你要練啲咩，或者你要改變啲咩咯。同埋我覺得仲有一樣嘢就係唔好睇 grade 做人咯，即係雖然呢個冇 grade 啦，
但係如果可能你去到其他 gym，跟住有咩 V1、V2啊咁樣，跟住咧你覺得自己我爬緊 V3、V4咁樣啦，跟住嗰度有條 V5咧，跟住你覺得哇個 move 幾有趣喎，但係佢係 V5喎，你唔敢試。我覺得呢件事係唔需要嘅咯，即係每一條線都有佢自己嘅 move， 就算你做唔到嗰條線，你去試下嗰個 move。你可以唔使由開始試噶嘛，你由一個你比較感興趣嘅 move 開始，跟住淨係去試嗰個 move，無論你做到定做唔到，你都會學到少少嘢咯，起碼。好，我今日定咗一個小目標，就係要爬晒呢個嘅線啦。但係咧，我爬唔晒咧，我都唔會覺得哇有冇搞錯啊！我達成唔到自己嘅目標喎咁樣咯。因為我喺其他線嗰度都學到好多嘢啊，好似嗰條紫色slab 長角撞長腳嗰條嘢咁樣啦，所以其實今日喺試其他嘢嘅過程嗰度都會學到嘢咯。個目標只係你做一個 session， 你知道自己嘅方向嘅一樣嘢咯，而唔係你必須要達成嘅一樣嘢。所以我覺得今日呢個 session 都係幾滿意，希望大家都喺我哋呢個攀石嗰度可能學到嘢，或者大家有啲咩疑問嘅話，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我哋都會一一解答。其實咧，我哋而家係應該去拉筋嘅，不過咧我時間不夠嘅。都話呢個人永遠都唔拉筋㗎啦。但係大家一定要拉筋啦。都話㗎啦呢個人。